啊，呢個時咧就係33度，10點40分試一次，跟住咧我哋就要離境㗎啦。但係33度爭好遠喎，呢個唔係咁靚。33度都好凍下喎呢個。我諗同啲河水差唔多咁凍㗎都係。啊！雨水啊！正啊呢個會所式嘅碼頭，後邊有個大泳池啊！睇下後邊個大泳池，哇，好勁啊個泳池，你有啲佢吹喇叭嘅。嗰個係水療池，啱啊，按摩池。水療池非常好玩嘅呢度，very good。下次再嚟過啦呢度有兩個詞，一個山姜味，一個係人參味。唔知邊一個係山姜味，邊一個係人參味？後邊嗰就冰池啦，咁我試下呢個係人參定係咩先？邊個水？呢個好熱啊！呢個起碼有45度咧。唔知係咩味？試下呢一邊一個咩味？呢個仲熱啲喎呢個，哇！呢個熱啲喎呢個，呢個係人參嚟嘅，你睇到咩？